清晰嘅炭火香氣係意料之外嘅驚喜。呢餐2個人合共消費458。大家好，我係有嗰句講嗰句嘅斜槓壯年 Phil。今日去試一間最近先發現嘅餐廳天囂野狗燒鳥。原來咧就喺梅縣西，就喺我好中意嘅太和宮魚粉嘅斜對面嘅石流江美食廣場之內。喺門口咧就可以見到吸引我嚟嘅主要原因啦。三黃雞分解三黃雞做燒鳥嘅鋪頭咧喺廣州好似並唔多，而將雞放喺呢度嘅原因咧，我估除咗製造奇異點吸引眼球之外，更加重要嘅係為咗風乾啦。風乾後嘅雞肉同雞皮咧可以更好咁被分解，而且燒起身都更加方便，更容易出效果。畢竟燒烤咧就係一個會將食材自由水不斷蒸騰嘅過程。首先發生嘅嘢咧就係肉表面附近嘅水分咧會沸騰蒸發，表面乾燥之後咧熱量會導致肉外部嘅蛋白質同埋糖產生美拉德反應啊，會產生複雜嘅分子混合物，令食物嘅味道更加鮮美，或者咧更有肉香，仲可以增加埋氣味啊同埋味道嘅層次。呢個反應同佢產生嘅風味咧受好多變量嘅影響㗎，包括咧食材狀態、溫度、酸度、醬汁、醃料等等。嚟都嚟咗啦，盡量咧都試一試佢。以下內容按照當日上菜順序。燕熬雞湯，估計係用被分解後嘅雞骨架咧去做湯料，係將食材運用到極致，毫不浪費嘅做法啦。食肉之前咧飲翻啖好有雞味同埋藻類鮮味嘅湯咧，可以迅速咁打開胃口。香煎七味牛舌，老闆娘極力推薦嘅菜式，據說咧係用獨家配方燉煮㗎，搭配紫菜絲同埋辣椒絲一齊食，味道都 OK 嘅。牛舌咧帶有少少奶香，呢度用嘅咧應該係菜市場都可以買得到嘅鮮牛舌，而唔係進口嘅凍品牛舌啦。鹽烤山葵雞脷脊個名幾洋氣嘅，本質咧就係雞胸肉，食起身咧並唔乾柴，甚至可以講咧係有啲綿軟嘅。炭烤香氣咧十分清晰，令有啲乏味嘅雞胸肉咧都變得相當可口。炭烤巴掌大嘅黑虎蝦，戴埋手套剝殼之後咧，唔需要點任何醬汁嘅，自身鹹度咧就相當唔錯，熟度恰到好處啦。蝦肉咧有脆感並唔乾柴，順便讚下呢度提供嘅手套質量相當唔錯。鹽烤招牌京葱雞腿肉，每間燒鳥店基本都會有嘅菜式，同一般燒鳥店對比起身咧，呢個三黃雞嘅雞髀肉咧，食起身區別咧並冇好大，反而係咧充足嘅炭火香氣令我留下咗深刻嘅印象啊！鹽烤紫蘇梅子雞髀肉，用嘅咧係略帶薄荷同埋檸檬混合風味嘅大葉紫蘇，對比起赤紫蘇嘅香氣咧更為清新，搭配咧帶啲油脂嘅肉類咧，可以起到唔錯嘅解膩同埋增加食慾嘅作用。老闆娘仲額外多俾一啲紫蘇俾我哋自由發揮添。鹽烤雞生蠔，所謂雞生蠔，其實咧係指位於雞背靠近大髀嘅兩側，嵌喺骨盤凹槽入邊嘅兩嚿肉，一隻雞咧只有2嚿，左右各一。因為活動量比較少啊，因此咧肉質幼嫩。帶皮隻烤過後咧，雞肉依舊保持多汁，雞油同埋炭火嘅香氣咧都融入其中，真係好鬼好食啊！我強烈推薦啦！鹽烤雞腿筋，指嘅咧係大腿骨同埋小腿骨嘅連接處，亦即係俗稱嘅雞大髀同埋琵琶腿嘅關節位，係皮肉筋3種成分都有嘅部位，係一個咧喺其他燒鳥店比較少見嘅部位啊！鹽烤黃油雞半翅，呢個黃油其實指嘅咧並唔係牛油，而應該咧係咁樣理解嘅。黃油雞指嘅咧係體態豐腴、皮下脂肪充足嘅雞啊，咬開雞翼嘅外皮係可以見到，就連雞骨啊都依附住黃黃嘅油脂粒。鹽烤現切黃牛士柄肉7分熟，但比起雞嚟講咧就有啲失色啦。鹽烤黃牛牛肋條，睇落咧份量幾多，食起身咧肉味都 OK， 但係咧肉嘅口感過於有嚼頭啦，食起身咧並唔太舒服噶。我係直接嚼完啲味之後咧就攞去咗噶啦。鹽烤招牌活鰻魚係可以睇得出咧，佢生前確實係一條好鬼大嘅鰻魚，表皮咧有脆感，肉嘅底味咧好透噶，冇乜彈性，但咧都唔會鬆鬆散散，係合格嘅出品。鹽烤雞腳筋，區別於頭先嘅雞腿筋，呢個咧係小腿骨同埋雞腳嘅踝關節處，基本咧就係皮同筋，食起身咧有啲硬嘅，牙口唔好嘅朋友咧慎點。鹽烤鮑魚牛肋條，中間咧仲夾住小青椒，令牛肋條同埋鮑魚咧都有少少朝氣。
鮑魚口感唔錯啊，軟嫩中咧帶啲彈性，需要手動咧再加啲鹽啊。牛肋條比頭先單獨點嘅咧要薄一啲，食起身咧冇咗頭先嗰種過勁嘅嚼頭，合理咗好多。鹽烤雞頸肉，老朋友都知道嘅，雞頸肉咧係我喺燒鳥店入邊最中意食嘅單品。呢度嘅選項咧仲有啲鬼馬㗎，居然咧仲提供唔拆肉嘅選項，真係好好奇邊個咧會喺燒鳥店入邊直接拎起大骨嘅雞頸喺度攆啦。我嘅建議係咧必須要揀拆好肉㗎，呢個咧係一個糅合咗雞肉、雞皮、雞油嘅部位。最吸引我嘅咧係呢個部位嘅雞肉啊，又有彈性又有雞味，我強烈推薦啦。鹽烤雞橫膈膜呢個部位咧介於內臟同埋肌肉之間，因此咧會帶有少少輕微嘅內臟風味，又有彈性嘅口感。鹽烤香酥黃油雞皮同埋鹽烤黃油雞煎皮，雖然咧都係雞皮，但咧我會更加中意雞煎皮啊！一方面係呢個食材咧真係夠晒撩楞，另一方面係呢個部位嘅雞皮咧會更加脆一啲。我哋仲食咗炭烤雞心、炭烤八爪魚、爆汁蝦滑口蘑、鳳梨牛肉粒，都係冇驚喜冇意外嘅出品啦。呢餐2個人合共消費458。有一句講一句，呢間燒鳥店咧的確係有意思㗎，唔單止係因為用嘅咧係湛江嘅三黃雞，而且分解得咧都足夠細、足夠撩楞㗎。清晰嘅炭火香氣係意料之外嘅驚喜，只不過咧今晚嘅上菜速度咧有啲太快啦，而且店內啊主要降溫手段咧係風扇，如果上菜之後唔即刻食用嘅話咧，炭火味好快咧就消散啦。價格咧同天河區燒鳥店持平，呢餐嘅價格咧其實咧係有啲震驚到我㗎，屬於孖健打系列啦。呢度加埋咧都未夠半隻雞嘅量，價格咧就足夠去一啲比較好嘅餐廳食到1到2隻完整嘅雞啦。但我認為都唔可以因此而抹殺掉佢嘅價值㗎，就衝住雞頸肉、雞生蠔、黃油雞煎皮同埋嗰個炭火香氣就值得一試。自費自願嘅 Theo 飯局即日起咧不定期盛行，歡迎新老朋友入群，踴躍參與啊！繼續同我一齊飲飲食食，人生積極，好嗎？